今日收到市民通知啊，把聲唔好意思，食得太多齋雞粒，開直播嘅時候沙 Q 晒，哇好多雀仔呢度好靚啊，其實有隻豬，有隻大隻豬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淨係見到一個籠啫係嘛？應該係因為我隻手呢度㗎咋。嗯。呢捐到上嚟啦。呢個咧應該可以攞得出嚟嘅。呢度啲門拆晒，呢度啲非法捕獸器拆晒出嚟，有成米6長，仲有隻野豬喺個導彈孔嗰邊。啱啱我哋抌咗個捕獸籠咧，所有部件喺晒度，俾埋呢啲籠咧，俾埋一啲嘅工友啊、公公婆婆去買埋鐵去，變翻做錢，回收唔該，係咁。